大家好，咁中國疫情咧就繼續爆發啦，咁感染嘅人數咧都係直線上升嘅。咁好多人咧就擔心話咁樣咧就咁多人感染咧就會增加咗病毒變種，又會出啲新嘅即係麻煩嘅病毒出現啦。咁呢個風險究竟高唔高咧？咁今日我哋就嚟探討下病毒嗰個變異咧係一個進化嘅過程啦。咁進化嘅過程就係病毒複製，即係一代生一代，咁中間個過程裡面咧，嗰個遺傳物質咧，咁就即係有少少變化嘅，即係話個仔咧同個阿媽咧有少少唔同嘅。咁有少少唔同嘅目標咧，就係因為外界環境不斷改變噶嘛。咁呢一啲唔同嘅地方咧，咁有啲係對於適應新環境係有益嘅，有啲適應新環境係冇益嘅。咁如果佢產生多一啲呢啲咁嘅變化嘅話咧，咁佢能夠適應外界唔同嘅環境，咁能夠生存落去嘅機會就增加咗。咁所以呢個咁嘅新冠病毒係一種 RNA 病毒咧，佢就係有個特質咧，就係會不斷咁樣去變化嘅。咁有一啲嘅變化咧，對佢生存冇益處，咁所以嗰啲慢慢就絕咗種啦。咁有一啲嘅變化咧，其實係一個即係有少少係撞彩嘅過程裡面咧，係對於佢嘅生存落嚟咧係有好處嘅。咁嗰啲就保留咗落嚟。咁啱可能撞彩有一個咧，就真係好適應到新嘅環境嘅，同佢所處嘅環境真係有一個 perfect 嘅組合嘅話咧，咁佢就會變咗一啲即係好流行嘅病毒啦。咁譬如會變咗即係 Alpha 變咗 Delta 變咗 Omicron 咁嘅意思咯。邊一種病毒咧要成為一個主流嘅病毒，即係令到其他嘅變異病毒株咧就生存唔到落嚟。咁大家就要有一個概念，即係嗰種叫做 selection pressure， 即係話病毒生存嘅環境咧對佢構成某一種嘅壓力嘅，佢咧就要喺呢個壓力底下咧就去令到自己咧有一啲嘅特質，某一部分嘅病毒株咧就對於要適應呢種咁嘅壓力係有優勢嘅話咧，咁佢就會生存落嚟。即係好似你去澳門賭場咁樣，你埋賭台玩賭大細啊，係嘛？咁有啲人中意買大嘅，有啲人中意買細嘅。咁就即係理論上嚟講咧，咁即係照計機會都係一半一半啫，係咪？咁但係如果譬如話可能有啲好特別嘅情況發生咗啦，咁可能你色仔裏面咧就有啲金屬嘅，咁嘅如喺賭台周圍咧就有人整咗個即係隱蔽嘅磁場咁樣啦，咁令到咧就即係開大嘅機會咧就多過開細咁樣，咁所以如果有咁嘅情況發生嘅話咧，慢慢咧嗰啲成日買細嗰啲咧，咁就會俾人淘汰咗，因為佢輸到甩褲咁，你要走啦嘛，係咪先？咁就反而咧慢慢咧就一路買大嗰啲人咧，就即係不斷咧就贏錢，就不斷咧就喺度賭啦。咁有啲人又跟住佢一齊買大咁樣，咁越嚟越多咯，係咪？如果喺中國咁嘅情況啦，雖然咧話佢真係如果話一下子有幾多億人去感染咗呢個病毒嘅話，咁當然就係病毒即係複製嘅機會會大好多啦。咁病毒複製即係嘅複製過程裡面，咁當然每一次複製又有少少嘅即係遺傳物質嘅變化，加埋嘅話，而產生變異嘅機會一定係多咗㗎啦。咁但係佢有冇一個好明顯嘅 selection pressure 令佢產生一啲病毒會咧唔單止喺中國嗰度流行，最終咧就會傳埋喺全世界變咗流行主流嘅病毒咧？呢樣嘢就比較難啲嘅，因為佢嚴格管控嘅話咧，咁嚴格管控之下咧，咁好多人咧根本咧就未曾俾病毒感染過啊！咁所以咧，咁當如果你傳染翻落嚟嘅，咁而家最新嘅消息睇嚟都係即係 Omicron BF7。其實喺中國咧，佢基本上咧就冇遇到乜嘢嘅阻力嘅，因為大家即係大部分人咧都未俾病毒去感染過。咁佢一嚟感染嘅話咧，基本上咧係完全冇壓力、冇阻力嘅，即係話冇一個 selection pressure 咧去逼使喺 Omicron 咧就產生新嘅變異出嚟嘅。即係好似棵樹咁樣，咁如果佢話即係好地地咁樣生嘅話，佢咪直生咯，係咪先？咁如果你棵樹生下遇到個水龍頭，遇到個電燈柱咁樣，咁佢就可能要繞住佢嚟生，或者繞過佢嚟生。喺中國嘅情況，起碼譬如話第一波掃過嘅時候，即係冇乜嘢 selection pressure 咧，去逼使佢產生啲新嘅變異出嚟，係會有更加多嘅傳染性啊！因為佢本身呢個傳染性咧，都已經可以感染好多嘅人，橫掃全國啦。咁當然咧，我哋又要考慮到咧，過去嗰幾年咧，中國嗰種封控情況咧，基本上就喺全世界咧都未見過嘅咁嘅環境底下，裡面嗰個病毒個
進化嗰個情況係點咧？其實真係好難去得知。咁中國採取嘅態度咧，好不幸就係唔話俾大家知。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好容易知道嘅啫。咁你而家啲人出國啦，咁去到外地啦，基本上咧全世界都喺度一路 mon 住緊，究竟啲病毒係點樣變化嘅。因為所有國家咧為咗自己國民嘅利益着想咧，佢一定要知道嗰個病毒嗰個變化走向嘅。咁如果真係有啲危險嘅變化咧，佢就要及早知道，及早做疫苗保護自己。咁所以好多國家咧就已經喺譬如話你抵埗嘅旅客咁就要做翻檢查啦。就算唔做檢查咁佢都可以檢驗飛機裡面嗰啲廢水咧嚟知道你嗰個病毒係點樣變化。咁所以中國裡面病毒株嗰個構成嗰個組成嘅主要部分咧，好快就會水落石出㗎啦。至於有啲人話大家人家做咁嘅檢測咧就係針對你啦。其實今次疫情之後咧，差唔多永遠咧就所有國家都一路要睇住呢個咁嘅病毒走勢㗎啦。咁其實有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可以減少呢啲咁嘅問題啫嘛。咁最簡單就係話你只要將自己個 database 公開，話俾人知你國家裡面嗰啲病毒株係乜嘢咪得咯。如果你主要嗰啲病毒株就會係 Omicron BF7，咁就呢啲喺外國已經係周圍都係嘅。咁你就算啲旅客嚟都唔會令佢差咗嘅呢個疫情，人家就唔會去特別去 check 你，特別去阻住你啦，係咪？好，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睇，請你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